今日探長又帶大家嚟睇一套非常之靚嘅別墅啊！首先我嚟到呢一個位置咧，係別墅嘅影音室啦。嗱，後邊呢度一整排芝華士嘅沙發，後邊係一個接近150寸嘅大螢幕呢個影音室冇得彈，成間別墅嘅裝修係非常之奢華嘅嚇。咁呢度係其中一小角。嗱，你睇睇上邊嗰個星空頂先，好舒服。你坐呢度如果係睇晚黑嘅，先熄燈先熄燈然後過癮嘛。你喺呢咁嘅環境，私人影院非常之正。佢嘅音響咧，全部係 JBL 嘅音響呢啲係全部全球性嘅頂級音響嚟㗎啦。所以咧，業主係非常之抌本去裝修，聽講淨係裝修錢都要接近300萬啊！呢一度咧就係別墅嘅首層客廳單位啦。睇到客廳好闊嘅，而且咧業主咧呢度留咗好多一啲係實木黃花梨嘅家具呢一套家具幾十萬㗎嚇，唔簡單啦。咁全屋嘅中央空調係做好晒嘅。咁睇到啦，每一處嘅裝修細節都係唔錯，而且係好新嘅，同全新係冇區別㗎。別墅首層單位咧，佢除咗有客廳以外咧，佢還係一個好過癮嘅娛樂室嘅話，嗱，業主已經將咗實木嘅麻雀台啦，同埋一啲專門係打麻雀用嘅採光燈呢啲全部做好晒㗎。嗱，包括一啲吧台呢啲全部好齊備嘅，所以呢個咧就居住到娛樂都係考慮到㗎啦。咁呢度係首層單位咧，佢會有一間房間。咁如果有長者嘅話咧，唔想話上上落落嘅，咁1樓就已經安排咗房間嘅。嗱，呢個別墅業主咧就非常之注重品質嘅，你睇佢裝修細節嚟啲啦。嗱，首先睇下呢啲瓷磚啊，呢個樓梯所有嘅磚咧，全部係進口嘅石嚟㗎，而且個石嘅顏色咧，同埋佢個紋路就睇到個石本身就好貴而且佢所有嘅牆壁咧，全部係有瓷磚掃頂嘅，而且呢啲瓷磚咧，業主講話係自帶防潮功能嘅，即使係回南天都唔會話潮濕佢2樓一共有2間房，睇到佢每一間房都係好大嘅，而且係有露台嘅喎咁呢一度咧放一張2.2米嘅床。咁呢邊你睇個空間，有咁大個呢度放咗梳妝台啦嚇，好大個台而且每一間房佢都係自帶衣帽間嘅喎，你睇到未有衣帽間嘅，而且係有套間嘅而家套間都唔算細中意放浴缸嘅，呢度完完全全可以放一個大浴缸 ，OK 㗎。咁再睇下另外一間房係咪有咁靚先啦。樓梯對面呢邊有一個細細哋嘅雜物間，可以有一啲雜物可以放呢邊嘅。另外一間房睇到都係好大，都好大。雖然冇露台，但係呢邊咧望出去景觀唔錯前邊就係另外一邊嘅後窗園嗰邊啦。佢一樣係放2.2米嘅床一樣係有衣帽間有衣帽間，而且呢邊咧有呢個寫字台都係有套間嘅，所以佢非常之方便，就唔會話有啲房間有衣帽間，有啲房間係冇衣帽間所以呢隻戶型咧就非常之舒服嘅。呢度咧就係別墅嘅3樓3樓咧係一個大主人房呢度嘅空間咧樓下都係一樣噶啦，放張2.2米嘅床有大露台啦，而且咧呢邊為一個好大嘅空間可以自己合理利用啦。呢一邊就係衣帽間嘅位置啦。衣帽間都唔錯啦。然後又係有一個好大嘅洗浴室啦。對面咧埋一間書房嘅喎。呢邊埋一間書房嘅喎。書房因為業主嘅私隱咧，我就唔方便打開俾大家睇啦。大家知道裏邊埋個書房就 OK 啦。3樓呢邊咧埋一個露台嘅。從呢邊出去就係露台嘅位置啦。從呢邊出去就係露台嘅位置，成個3樓就係咁樣啦。別墅咧還有第4層喎，不過第4層咧係一個閣樓嚟嘅。閣樓咧業主咧其實就係做一個陳皮嘅儲存室，同埋佢一啲好靚嘅寶貝喺上邊嚟噶啦。我哋就知道上面一個閣樓就 OK 啦。呢一套別墅咧上下一共5層樓，建築面積咧係260平方嘅。佢嘅售價咧係400萬出頭，但係咧你睇到佢嘅裝修，單裝修都成200幾接近300萬，而且個裝修唔係話嗰啲之前值200-300萬，但係依家就唔值，唔係呢一種，因為佢嘅裝修你睇到係非常之新嘅，同埋你而家啱啱新裝修係冇乜區別嘅。業主話單呢個裝修佢裝修到差唔多花咗1年嘅時間，所以佢非常之用心去裝。睇到啦，你買翻嚟係一啲
都唔需要自己點再重新修改啦。咁啊，最多就係換一啲被鋪啊、啲日常用品啊呢啲更換一下就 OK 啦。咁啊，假如你對呢套別墅係感興趣嘅，咁你可以評論區約探長，咁啊嚟現場實地考察一下。